嘅一場啦。咁啊，其實大家都急不及待咧去睇呢一套電影。今次咧死開啲咧嘅優先場咧非常之成功啊，口碑咧強勢爆發，咁啊全場嘅觀眾咧真係笑聲不絕，我自己都睇咗咧非常之正啊！咁啊一陣間就會有呢一個首映禮啦嚇。咁喺呢一度咧就邀請我哋嘅出品公司嘅代表啦，我哋嘅監製啊導演咧嚟一個放紙炮。不過放之前咧，俾個咪啊 Paco 先 ，Paco 有啲咩想同我哋啲演員啊、我哋嘅監製導演講啊？非常之多謝監製林家棟，佢真係非常之落力，同埋預祝呢部戲大賣，同埋導演啊真係俾好多心機啊！係啊，香港人一定要支持我哋嘅港產片。好，唔該晒。咁啊，麻煩我哋嘅工作人員咧就攞啲紙炮上嚟咧，一齊嚟一個放紙炮嘅儀式，亦都希望咧呢一套嘅電影咧就係票房咧就係大賣。咁啊多啲我哋嘅觀眾咧就支持我哋嘅港產片。好，麻煩我哋嘅工作人員咧將呢個紙炮咧就係俾阿 Paco 同埋阿 Fanny。嗱，我哋數3聲啊，同埋俾埋阿家棟啊，同埋阿梁國斌啊。好，記得嘛？好，同埋張繼聰。嗱，我哋預備。Alex，咪記得過嚟。得未？好，俾埋阿婉兒姐啊，阿婉兒姐驚啊，越驚嗰啲要俾佢嘅，越驚就越俾佢。嗱，大家留意咧，呢一套電影咧，每個演員都有份身演出嚟，尤其是咧阿婉兒姐咧喺入邊有多個造型啊嚇！哇，率先已經搶頭炮，等於我哋嘅優先場一樣啊！齊未？口碑在度，齊未？嚟啦，數3聲啦噃！好，1、2、3，預祝死開啲啦，口碑票房雙贏啊！亦都希望咧，我哋個所有嘅新聞界朋友要支持我哋呢一套港產片，因為咧俾咗好多心機啦，同埋非常之地道嘅港產電影嘅。好，亦都唔該晒台上面咁多位嘉賓，唔該晒，唔該晒 Fanny， 唔該晒 Paco。嗱，最後放紙炮嗰個韋啟良啊，就係負責呢一套戲嘅電影配樂。亦都唔該晒我哋嘅男主角林德信，仲有女主角 J. Ari， 同埋我哋一眾嘅演員。好，咁我哋可以咧就準備咧就係上去咧就係睇呢一個。